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睇相皇頻道。正月開始咧，好多人咧就會陸續入廟祈福啊，或者攝太歲啊，甚至觀音借庫咁樣啦。咁今日同大家分享接元寶嘅方法呢，其實呢一隻接法呢就再複雜啲啲嘅啫，而且收納度呢都算慳位嘅，接定啲存貨帶入廟呢都係好方便嘅。我哋仲發現呢，荃灣一間超人氣嘅廟宇呢都有提供呢款精緻版嘅元寶喎。咁睇呢條片之前呢，記得要 like 呢條片啦，同埋撳埋個鐘仔訂閱我哋 channel 啊。嗱，要接呢款元寶咧，就要留意兩件事嘅。首先呢，張紙咧就一定要係正方形啦。第二咧就係張紙最好就係雙面圖案啦，咁樣接出嚟個效果先係最靚嘅。咁首先呢，就要對接一個三角形啦，然後咧就再對接。咁今一次咧主要就係留個接痕嘅。打翻開啦，咁呢個時候咧就要確保開口嗰邊咧係向上嘅，然後咧其中一邊咧就向下嘅方向接一個三角形，咁另一邊咧都係照板煮碗啦，慢慢接好啦。咁然之後咧就可以上下調轉翻佢，然後咧就好似片咁樣啦，就打開佢，跟住個接痕就接成好似鑽石形狀咁樣啊。然後咧就喺面頭呢個細細嘅方形嗰個哚哚嗰度咧，就接一個迷你嘅三角形，其實就向入邊接就得噶啦。另一邊一樣啦。接好之後咧，就反轉個背脊。咁啊，兩邊咧都係咬入去接翻個等腰三角形咧，咁就 OK 啦。嗱，因為張紙咧係好厚嘅，所以咧我都要用啲力慢慢接啊。咁接好啦，其實咧兩面咧應該都係要一樣咧，咁樣就啱噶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就將前面呢一幅咧向上接，盡量頂頂啦。咁好啦，就將剩低突出嘅部分咧，再接入去收埋佢。咁呢一邊就完成噶啦。咁另一邊咧就係重複呢個做法啦。咁收得靚仔啲啦。嗱，咁就大功告成噶啦。咁咧最後咧就喺呢個底部啦，就撐開佢。咁就慢慢啦，咁就整翻靚佢呢，咁就係一隻靚靚嘅元寶啦。嗱，如果大家覺得呢款元寶好睇嘅話呢，就幫手 like 呢條片啦，同埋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啦。咁按讚分享嘅人就一定會心想事成，事事順利嘅。好啦，我哋依家重溫多次個接法啦。
咁上次都有講到啦，咩時間避免接元寶啦。其實認識嘅其中一位師傅咧，就曾經講過話落雨天咧都盡量唔好接元寶啊。咁啊，因為容易招陰喎。咁當然啦，信不信由你啦。但係自此咧，我屋企人咧真係每逢落雨天咧都會特別避忌唔會接元寶噶啦。嗱，除咗落雨天啦，其實仲有個時間咧都係唔好接元寶嘅喎。咁我哋就留翻下集同大家探討下啦，同埋大家一定要留意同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啦。我哋嚟緊咧會分享更加多嘅元寶接法同埋一啲玄學資訊。大家如果有咩好嘢咧，都可以留言區度同我哋分享喎。咁我哋下個禮拜見啦，拜拜。